雲浮唔係惠州，佢係羅浮山係嘛？佢去咗惠州咩博羅咩水？博羅咪就係我室友嗰度咩？就話去雲浮嘅係嘛？係啊，有隻浮字啦係嘛？冇浮字㗎咯。雲浮山咪有啊？冇啊！羅浮山咪有個啊？佢冇去羅浮山啊？佢博羅縣啊，羅浮山沿江水庫喎。羅浮山要門票啊，好似60幾蚊、70蚊㗎。咁咩？花未開，大哥。未開。日本啲櫻花都開啦，我睇人。謝晒啦，係嘛？上次過嚟唔係開咗咩啲路邊嗰啲啊？咁咩？嗰啲啊唔種櫻花，合河路嗰啲應該係自己種㗎。上次我哋去唔係都有花咩？應該都係自己種㗎啦。嗰啲茶花。係啊，應該類似茶花嗰啲。去過一次啊，合河路村啊。去過一次。佢呢個比個5公里嘅華松仲貴咗3毫子係咪啊？即係大家未減嘅情況下，升啊！華松喺邊度？唔知道。不過你200蚊就得個8、9升係嘛？定係10幾升啊？係幾多升啊？可能8、9升啩？7蚊4毫幾。7蚊4。7蚊7啊！依家7蚊7一升啊！誒，有25升喎，成語零即係貴3毫子係嘛？即係貴咗700蚊咯，就差1升啦就。係啊，即係大家未減、未用優惠券情況下。啲晚晒好啲，要果嘅，要果嘅，乜嘢貨？拆爛咗隻箱。冇拆啊！人哋俾人㗎嘛，你啊嚇！你拆佢做咩？冇俾你拆。同你阿公有得拼嘅，你2條友。冇拆啊，寶寶。我唔可以，你嗰啲有蟲蟲㗎，有蟲蟲㗎，有蟲蟲㗎，有蟲蟲會。路圈帶2隻手呢，你仲話俾阿媽吹嘅，吹嚟度啊？嚇，嚟度路圈啊，咪俾蟲蟲咬咯。係喎，喺度咩？係俾蟲蟲咬咩？係喎，唔可以亂咁搞嘢㗎，搞啲東西啊，俾蟲咬㗎，咬到㗎，啊！啲小朋友都乖㗎，隨便啲嘢都嚇，乖喎，你乖喎。嗰個小 BB 幾細個？30蚊多晒啲花。
定佢唔行嘅呢個人啊，想別下佢啲。唔係最中意閃人哋嘅咩？閃到咩大佬日頭啊！我閃佢係唔想別喇叭啫。我知道，係綠燈咩？導航顯示綠燈一高的，高得可信喎。十里華庭今晚剩一間房，大哥。喺邊度嘅？嚇！你前兩日先路過嗰啲啊？哦，黃埔嗰度啊。係啊。廢棄人生，打晒喊路嘅嗰個。感覺都唔夠嗰個人拉嚟嗰啲新鮮，你覺得咧？呢個自己種嘅呢個，從化撈嘅自己種。仲有六核字㗎，定係3、4條啊？人工市場。你估仲去水庫又食水庫魚係咪做咩？有可能喎，你咪話。不過開咩大佬？足地方係定係咪啲？佢咁樣來一回浪費唔少車油係嘛？係啊，住耐啲，玩耐啲係咪？佢都唔住耐啲，玩耐啲。不過佢換嗰台大車，佢同姑姐兩個人都可以瞓車啦，台車夠大，大佬。佢好似米5床咁大咁。佢嗰台車真係好大台嘅。咁大台唔係應該好燒油嘅咩？係嘛？燒唔燒油啊？你話？燒肯定燒啊！你嗰陣時點解唔直接買嗰啲咩 SUV 嘅？貴啲嘛，大哥，先買係細嘅先。都要買係大眾好係咪？同一間裝齊嘅。